包剪揼。我屌！好笑啊！而家唔係。哦，啊係啊係歌手話，哎呀估啱咗，都話我係掩飾嚟嘅。咁我哋一陣間咧就抽禮物啦。咁個流程咧就係我哋會分1、2、3、4，我哋就會抽。咁譬如1號咁樣，咁嘅順序咧1、2、3、4咁樣。咁1號嘅人咧就會講佢嗰2份禮物係俾邊2個人嘅，1份好，1份唔好。咁如果嗰2份禮物嘅俾嗰個人咧，當場喺呢一度就當場拆咗佢啦，唔喺度就之後再拍片，就係咁樣。咁我先啦嚇，我嗰2份禮物咧，好嗰份咧就係俾 Frankie 嘅，唔好嗰份係俾 Yolanda。點解係我？拆唔好嗰個先啦，拆唔好嗰個有原因嘅，但係原因我就拍片講咗啦。你攞下，你估下大概咩嚟先？呢個盒拆㗎，拆啦，係對你身體有益嘅呢個，真係對身體好嘅呢都唔係壞嘅咩？呢個。成嚿攞出嚟啦，番茄食得，番茄番茄都 OK 啊。係啊，拆開先知㗎嘛。呢個裏面仲有其他嘢。我覺得係啲形狀。唔會啦，都拆到咁，拆到佢包唔到，包到咁，我點樣裝嘢入去？但我唔會覺得你攞嚟沖涼。係形狀唔好咯，我覺得係。咩形狀啊？我就估到係形狀問題係。咩嚟？番薯係屎嚟嘅。呢度咩味啊？你問下。 soup turd 真係屎啊嘛！認擺喺廚房，大家等先，我覺得佢勁似嗰啲粟米粒咧，粟米南食瓜完粟米南瓜。你啲冇嘢似屎嚟，仲要裂痕添。人手搣出嚟嘅呢個嘢係。哦，有陣時幾香啊！呢個屎。唔得閒可以攞嚟捽下身。跟住好嗰份咧，好嗰份就係 Frankie 嘅，係但係你鬥一鬥睇下你估係咩嚟？係衫嚟喎，誒估啱咗啦，就係衫嚟嘅，咁睇下你俾咩衫嚟咯。咁多層點解？誒我包係啦，咩嚟啊？咩嚟啊？喂，睇過呢個唔係壞嘅，咁多個字好禮物啦。咩嚟啊？呢個好笑啊！睡衣嚟啊呢一件。哇屌！嗱，聽日出街就着呢一件。仲要咧，其實我喺 Yolanda IG 嗰度揾相咧，我揾唔到佢一張相係淨係得佢個樣嘅，我就揾到呢一張唔知幾多年前嘅。 3年前啊，成個霸道總裁咁樣。幾好啊，幾好啊，呢份。幾好。 OK，出街都可以着。係啊，出街嘅話羞恥度係爆燈。你着呢件我就唔同你出街。咩感想？見到你自己，好嘔心。即係依個嘔心啲嘢我講啲嘔心。 OK，我衰嘅禮物就俾喺現場嘅，我就俾咗衰嘅禮物先，因為好嗰個唔喺度。係嚟，好 depends 啊，點解會呢個嘅？因為我想玩咯。咩嚟㗎？你記得啱啱我哋 save 肥買咩啊？買電咯，屌原來就係咁樣。你問我有冇電啦，你仲問我呢電嘅？你睇佢喺邊度生產？香港。咁你平時夜晚瞓唔着，可以叫我屙夜尿。有可能俾你講咁遠，咁遠。哦，佢本身就有電喎。哇！喂，可能太近。有喎。哇，好有用喎，真係玩到喎。你成日講嘢啊，撳掣。我成 Hello。有，真係玩到，真係玩到喎。喂，試下，我哋一陣間試下行遠啲睇下玩唔玩到啦。OK， 一陣間呢個再玩。你都冇睇過自己掉去邊你好嗰份係俾邊個？我應該係俾 Anna。Jalen。哇係。唉，Jalen 真係慘。多啊！我兩個都在場。俾唔好先。唔好話你嘅。我都見到你眼神。有其實印下我嘅。因為唔好。哇！呢個係唔好嚟啊！哇！即係有個係整呢一個。等先，你有冇話俾佢呢個形狀係咩嚟㗎？佢係張相跟之後整出嚟嘅。喂，洋洋咧？洋洋？而家唔喺度。哦，真係屌啊！我完全冇估到，我完全唔知佢係洋洋嚟嘅。佢反應。我幫佢拍一個回。好快消失咗病。笑死！哇，勁得意喎，勁唔似壞咯，勁好笑咯，勁有心喎。洋洋現實唔係咁啦，大家。呢個係叻嘅，呢個係叻嘅。洋洋有啲冤枉。本身係呢張相嘅。我可以話個對比嘅，佢本身係呢張相。佢個樣。
翻去俾 Lucky 咗你自己冇嚇死佢喎！咩嚟嘅真？哇，好一份就係俾你咁短。哇！ Eatable, coolable stuffed animal。哦，公仔嚟嘅。喂，咩公仔？ Happy Bar。我都估到。哇，好得意啊！都係雪藏間。點雪藏啊？擺喺雪櫃啊？其實點樣可以整凍？應該係套落呢個袋度之後擺到冰櫃度。勁得意。其實我諗我想試下先嘅，但係我唔想拆咗佢。點解你唔買個真嘅馬卡？哇！都成萬蚊港幣。多，咁顯得我個好普通添。我個係一個喺度嘅，一個唔喺度。好嗰個係俾李嘉琪，跟住之後咧，唔好嗰個係俾 Anna，大家都知。點解大家都知嘅？壞因為上次佢抽佢自己，跟住最尾嗰個係我抽。你嗰哦，係得意啊！李嘉琪嘅，比較實用少少。我中意實用。唇膏。我哋係粉底，之前話想試。勁想要啊！買算唔算最淺嗰隻？哦，13C 夠錢啊！少嘢啦。呢個係 Yolanda 推介嘅，冇錯，我非常之推介。我而家用緊嗰個就係呢個。睇下。喂，已經準備好。Yo！新年快樂！新年快樂，Anna！新年快樂！新年快樂！我而家喺台灣啊，by the way。喺銅鑼灣。咁話説咧，我就抽咗 cast 啦，就要幫佢買一份好嘅禮物。咁所以咧，我其實拍呢條片之前我就已經買咗啦，但係我買個刻咧，因為我喺條街度啦，咁所以我就完全唔記得咗錄啦。但係我可以俾大家睇下我買啲咩俾佢。咁我最後係揀咗呢個啦，因為咧就知佢成日都做好多同體力有關嘅嘢啦，跟住然之後要嘥好多體力啦，又成日都話周身骨痛啊，又唔知咩肌肉痛啊，又唔知無啦啦膝頭哥痛啊，年紀大有機器壞啊嘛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咧按摩槍啦，咁其實佢一套嚟嘅，跟住仲有好多唔同呢啲我都唔知呢啲 attachment 可以做唔同嘅嘢。首先，我係要表達呢個愛意。咁可以啊，好驚喎！喂，好撚正喎！喂，真係好嘢喎！講真，多謝，真係多謝。佢爭真係多謝眼淚啦。係啊，我知你眼都濕晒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哇，真係好嘢，唔係講笑，好勁，好多謝，真係好多謝。咁壞嗰份禮物咧，我係抽咗 Jalen 嘅呢個人咧，我有諗過好多唔同嘅方向啦，但係大部分我諗嘅方向我都覺得可能對佢嚟講就會覺得too much，wow，一定會聽到佢講話要 chill out 啦。咁我一諗到係喎，佢成日都講 chill out 嘅時候咧，我咧就想去呢一個偉大嘅互聯網，跟住然之後我就揾到有一份禮物真係好適合佢嘅。就係呢一個 Chill Out Eye Mask，因為咧佢咧咪成日都話咩要做 skin care， 要保養自己嘅皮膚啊，跟住然之後咧我睇 group chat 好似有一次，因為佢喺度做 skin care 佢遲到啦，咁所以呢一個 Chill Out 嘅 Eye Mask 好適合佢嘅，仲要咧可以重用嘅，咁咧你可以抌入去冰箱嗰度，跟住然之後咧就可以敷眼啊，去下啲眼袋啊，或者可能係嗰啲眼紋啊，好似幾好用咁樣，跟住然之後又幾好笑啊！你係咪影緊？你係咪用緊 GoPro 影緊我？係啊，哇！你快啲講下你嗰兩塊係送俾邊個㗎？呢份禮物係送俾 Frankie 噶。咁你要唔要見證住佢拆埋啊？好啊，擦！哇，又係林呢個啊嘛，係咪呢個啊嘛？係啊，係咪你着過啲底褲嚟？應該係襪嚟嘅，真係襪嚟嘅。哦。係咯，可以拖手嘅襪啊？唔係啊，係拖手襪。哎呀，關咗。喂，你係咪想要 Lennon 同 Frankie 一齊着啊？我原本諗住就係俾 Frankie 做 gym 着啫喎。做先隨你講即係你嘅嘢。兩個一人一對啊？哦，原來係我明㗎啦，我哋明㗎啦。都話我係掩飾嚟嘅。我俾你件衫都做 gym。我攞去搞笑多過似做 gym 喎，遲啲。喂，睇下我買俾 Frankie，我都係送俾 Frankie 啊！你睇下 Frankie 嗰份禮物。嚟㗎，靚唔靚？ Anna， 你去抄下你嘅禮物啦。呢個係你好嘅禮物。唔好啫。我通常聽嗰啲一個好消息一個壞消息，我通常都係聽咗壞消息先。 OK， 壞消息先。全世界人都知道我買禮物俾 Anna， 一定買呢個 crossword。呢個全部上面係笑話嚟嘅，上面買呢個。好啊，俾錢。壞得嚟都幾大份啊！裏邊有2份嘅，因為打碼上嘅。咁開心！送埋下年噶嘛。我覺得應該可以用到下年嘅，的確。嚇咁啲？睇下先。哇！喺 Oh my God！佢嘅皮
paper， 但係 crossword 嚟㗎。Oh my god！另一個咩嚟嘅？ OK，jokes for the John， 一路屙屎一路睇爛嘅。OK，isn't that bad？I'll take it。其實你敢唔敢用都係一個問我唔題。知我敢唔敢用，我驚啲墨咧唔知點樣甩出嚟，跟住然之後揩到啲屎忽度咯。It's not too bad. I'll take it. I'll take it. OK，繼續。份禮物係俾 Anna 㗎。Merry Christmas。唔係講笑嗰啲嚟。哦，唔係 Labo 添。買完面。哇！你睇下佢上面寫咩 Good gift。我嘅哇 Jalen 味。喂，等先，唔係講笑呢個嘢點開啊？以我認識嘅 Jalen，佢應該唔係啲咩捆綁大師嚟，冇可能包到呢啲嘅。哇，盒中盒啊！ Travel to 有個盒，有盒中口俾講中咗。哦，OK，哦咁樣嘅，喂，我睇過上網呢啲叫嗰啲咩烏蠅水啊嘛。有29號、41號。係啊，佢叫烏蠅水唔知係咁。哦，謝謝。 On roll action，係啊，我哋有呢個禮物。我唔退啊！ Sandalwood，俾我估下啦，應該係嗰啲拜神嗰啲叫咩啊？呢啲叫檀香啊！你聞下啲味啱唔啱？唔係啊，Sandalwood 我中意，但係點樣裝嘅？哇，咁都俾你諗到呢啲嘢嘅，點解你又知我中意呢啲嘢？因為我都中意。我真係 prefer Sandalwood 多啲嘅。冇錯啦，你20先，慢慢嚟燒。我哋大年初一燒到拖15。多謝晒啊！唔係真係多謝。